喂，表弟可以喎，彈野歌喎。咩料啊依家？搞咩啊？撈到嗨咁，咩聲混入嚟啊？你冇侮辱原唱啦！你，哇！你聽埋晒啲咁嘅真係，換嗰隻歌。來我們這輩老仔脖子上掛玉牌，我們這輩老仔脖子上掛玉牌，相對共台上牌，長大才。喂，你好啦喎，你係咪專登㗎大佬？我叫你換個首歌，唔係真係換個首歌，我係唔想要有奶踩嗰啲嘢喺入邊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哦，R&B all night。You feel my love, girl. R&B all night。得啦，表弟，你唔好放歌啦，攞住呢個支架，你去嗰邊玩手機，你行埋一邊去啊！係啊，蠟筆小新手機支架外形超可愛，穩定可調節，係我喺抖音商城秒殺頻道買㗎，一單唔到9蚊9，我仲買咗好多數碼用品，又平又好用。點商城進入秒殺頻道或者點評論區就可以買，超多優惠券限時發放，買到就係賺到，就喺評論區度先到先得啊！好，得啦，你一邊玩手機啦，睇手機啦啊，唔好打攪我。老仔掛玉牌，掛玉牌，六合彩，熄咗佢！你斷開個藍牙，叫你行埋一邊玩手機，叫你斷開藍牙，我放翻我啲歌，你仲連喺度放兩支老骨，唔係兩支奶踩喺度。算啦，你落車，你冇坐我車，你打車去。